我啲陳思瑜，我係一個藝人歌手，而家係一個賽車手，目標希望可以今年有機會去到賽事啦。我嘅車齡大概係得1年都冇嘅，咁我就比較中意outdoor啲嘅活動啦，滑水啊、行山啊，所以outdoor嘅我都好中意嘅啦，係啊。咁而家多咗一樣就係賽車啦。我記得坐入去嗰刻咧，係個手嘅感覺，因為咧我揸車啦，我未試過係要戴住手套揸啦。當我要戴住手套再揸住個賽車軚盤嘅時候咧，咦，原來係我冇得直接掂個軚盤喎，嗰個感覺就好似唔同咗咯。所以俾我感覺最深印象就係隻手咯。我諗係每一次揸車嘅時候，喺動作其實係不斷重複嘅，同我好似跳舞啊、拍戲一樣，都係要不斷練習先會記得咯。咁啊，第一次嘅時候係揸得好差。第一次坐奧迪揸車喺賽場好驚啊，因為佢對轉彎嗰個概念唔係好深啦，同埋對賽車場可能佢又少揸啦，咁變咗好多時 over speed 衝入個彎度又有啦，或者無端端喺一啲唔應該地方高速嘅時候踩迫力又有啦，好驚啊，係真係好驚，係好驚。但係揸下揸下開始，我同架車又熟習咗啦，跟住隻手啦、腳啦，所有嘅 timing， 咦，好似每樣嘢都可以協調到啦。呢個時候就好似我跳舞咁樣，我熟練咗由慢到快，然後跟住成個音樂，跟住成個節奏就可以跳到成隻舞咯。咁所以賽車 practice 係有呢啲嘅感覺咯。反而係覺得有啲咦，佢又揸得幾好喎，佢又即係幾穩定喎，咁樣係啦，咁就即係反而我覺得喺賽車度好似就佢練習咗之後就揸得仲好啲添，咁樣對於即係個車個操控啊各方面。我想話喺賽車場作為一個新人，我好似重新學行路啦。跟住我會有時有啲彎或者有啲車嘅動作，我會唔記得咗要做啲咩啦。有試過揸車又失誤 ，spin 嘅時候我唔記得咗我嘅車嘅操控係乜嘢咯。原來最基本嘢會唔記得咗咯，係啊。但係呢啲都會好歷歷在目，因為嗰件事真係發生緊同進行緊，所以呢個感受係幾深刻嘅。跳舞咧，我哋喺台上做進行表演啦。但係揸車咧，我哋係落咗去賽車場嘅。而呢個會死嘅運動，但係跳舞就唔會啦，係啦，所有嘢都好安全。咁就咁講，我覺得凡事只要有足夠嘅練習咧，嗰樣嘢就會進行順利咯。咁所以跳舞台上1分鐘，台下10年功係啱嘅一句說話。我跳咗冇10幾20年咯，係啊，跳咗10幾20年咯。跟住由呢個車場開始揸咗未夠1年咯，我好似重新學行路咁樣咯，而家。咁講咧，佢未玩賽車之前咧，佢對賽車咧，我覺得係零認識。即係因為呢個機會佢接觸咗賽車之後咧，咁佢對於即係賽車方面啊嘅認識啊，各方面嘅知識啊，咁佢係多咗好多。我都仲係入緊氣嘅喺賽車呢個階段，咁始終我都係一個好初哥啦，咁亦都面對緊好多唔同嘅問題啦，例如我要操控好架車先，跟住我要自己個人要夠集中精神啦，個狀態要夠 ready 啦，咁所以同做戲一樣嘢係我要需要時間去入戲咯，咁件事先會做得自然咯。3樣嘢都好自由喎，其實，因為滑水咧。會跌落水啦，喺個海嗰個感覺我又好中意嘅，覺得哇！當你有好多煩惱嘅時候，你跌咗落海嗰下係覺得，嗰刻係最舒服嘅，我乜嘢都唔使煩啦，係啦。但係當賽車嘅時候咧，可能我而家未好純熟啊，咁所以我覺得未係最自由嘅我嚟嘅。而行山咧，因為行山有一定嘅路徑。
但係最自由嗰個感覺就係當你到達終點嘅時候，你見到嘅嗰一片嘅環境同埋風景咧，嗰刻係最自由、最舒服嘅。我覺得係 crumb 嚟嘅 crumb 即係嗰啲好惡嗰啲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揸賽車嘅時候咧，如果冇嗰種堅持同埋幾辛苦我都要繼續去埋嘅嗰個感覺咧，我哋所謂就係講嗰團火咯。係，我覺得 crumb 代表到賽車，因為揸車需要有嗰團火。It isn't just a sport. It is dangerous. Exciting. It's a competition that brings man and machine to the limit. Only the best of the best can drive those race cars from all challenging tracks in the world.